之大道，林洁莹、何文杰。好啦，繼續翻嚟咧，財資大道啦。咁啊，何文傑，你啱啱咧去完捷克嗰邊啦，其實你自己睇翻咧，即係喺個防疫或者疫情上面嘅情況又係點咧？咁啊，基本上啊，歐洲啊，冇人戴口罩啦，即係我諗你戴口罩都好罕有地嚇，即係亞洲人面孔嘅都有好少啊，1%都冇啊。咁啊，真係即係大家都唔當喺機場都仲有少少啲海報啊咁樣見到嘅。咁但係其實就冇乜嘢特別嘅措施係即係大家仲覺得係一回事啊。咁但係咧，最近咧，其實你都發現咗咧，身邊嘅朋友咧好多係即係第一次感染啦，或者係二次感染啊咁啊，或者係再感染啊。咁究竟個疫情嘅情況係點樣？我請埋呢一位嘉賓同我哋傾下啦，政府專家顧問亦都係港大兒童及青少年科學系講座教授劉宇龍教授嘅，早晨，劉教授。早晨，早晨，早晨，卢教授，咁啊呢轮咧，即系我哋自己咧身边咧唔少嘅朋友咧都有嘅，即系再翻重啦，又或者系第一次感染啦。咁其实咧大家都讲紧啦，而家疫情嘅情况系点咧？天气都已经系咁热嘅情况之下，其实疫情有冇缓和到咧？咁其实就应该系去咗顶，不过要横行一段时间。咁每日大概都系即真正知道报到上去，大概系400-500宗松啲到。咁其實呢個數唔係太重要，最重要就係我哋醫管局裏面嗰、個壓力能唔能夠承受到要入院嘅人啦、啊。咁其實暫時仲可以嘅，因為而家喺醫院診治人大概都係大概3000宗到啦。咁、啊、當然每日都仲有400多人係要因為咁樣入院，咁出院仍然都係咁嘅數，咁所以就大家拉平咗之後都係大概係3000宗啲人喺醫院嘅。咁而家算唔算见咗顶嘅咧？吓，即系个疫情呢、這个呢一波。系啊，呢啲系小波幅嚟嘅，每一次嘅波幅比对上一次咧，又会更加轻强咧。轻强有两个意思，第一就系严重嘅个案系会少，第二就系佢嗰个封顶系会低大概系咁。咁呢个就系全世界都系咁样嘅经验。咁香港只不过比其他地区国家，头先你讲。主持去咗歐洲啦，咁歐洲當然比我哋早一年兩年到就已經係叫做開放啦，即係同病毒共存啦。咁香港其實就滯後咗大概半年至一年嘅經驗。咁新加坡當然派我哋前面啦，咁佢舊年都經歷我哋而家經歷過 XBB 嘅，咁 XBB 就係而家嘅世界主流，大家都知啦，喺香港已經佔到80%以上。嗰、那個病毒株，咁你諗下，如果新加坡係大概半年到8個月之前已經係經歷呢一波嘅，咁香港只不過遲咗佢半年至8個月都係好合理嘅。咁當時香港即係新加坡政府都好小心咁同國民傾，其實最重要嗰條數唔係幾多人感染，唔係旁邊幾多人感染，而感染咗之後出現重症需要入醫院嘅人數有幾多。咁醫管局有條數嘅，咁大概就3000宗而家係。留院，而每一次入院嗰啲人，大概都系住4日幾5日就出院，唔系以前嗰啲住成即系以星期计嘅，可能2個星期、3個星期。咁、那个死亡率已系比之前减低到1/10，甚至乎再低啲。咁当然唔系因为咁样，我哋就掉以轻心啦。仍然需要做两件事啦。第一件事就系个监控啦，即系污水嘅监察啦，所有嗰啲个案嘅情报啦。咁第二就系市民要明白，唔好做惊弓之鸟啦，一样努力复常啦。咁至於你戴唔戴口罩，咁我就視乎係個人嗰個決定咯。其實戴口罩兩個意思，第一就保護自己啦，第二就保護他人啦。咁當然仲有第三層更高嘅意思啦，更高意思即係你保護咗其他啲人嘅意思，你唔好使到個病毒不停喺度流轉，喺好短時間有大量嘅個案，因為你雖然話嗰、那個嚴重程度低，如果你有大量嘅個案喺好短時間都會好多人病，會好多人要醫療系統去應對咁啊。咁所以我覺得冇話啱定唔啱嘅，因為歐洲已經係經歷咗我哋而家經歷緊嘅嘢，係佢一兩年前。咁可能一兩年之後，香港啲人咪戴口罩會少啲咯。咁所以我亦唔需要攀比。其實你去歐洲見到唔戴口罩，我哋戴口罩就覺得我哋好傻啦嚇。其實唔係嘅，我哋要相信我哋香港市民係。好聰明嘅，咁我琴日都上街坐地鐵都見到啊，確實係比其他時間早，譬如一兩個月嗰陣時係多啲人戴，我哋相信自己啦，相信我係市民啦、市民可以自己咧喺即係自行因應自己嘅情況咧去調節翻啦。咁我想問一下教授咧，其實頭先都講啦，即係而家暫時重症方面咧就唔算話真係好多啦。咁其實呢啲嘅即係重複感染啦，又或者係嗰、那個疫情咧，佢高峰又再回落翻，而家橫行咁咧，係咪都要持續一段時間咧？
需要嘅，咁我諗你話係兩個星期、三個星期，或者甚至再長少少，真係冇人知。咁我自己覺得，當你個 XBB 大概係兩個月兩三四個星期前，就話大概佔一半到啦，而家佔到八成。當佢係完全控制成個局面嗰陣時候，就係、是、佢已經係要佔領咗我哋所有嘅感染嗰個領域啦。咁就係見頂嘅最好嘅信號啦。咁但係其他嘅數據都係見頂嘅，因為你個污水。嗰、那個大概每一公升係100敲背嘅，已經係橫行咗都有成兩三個星期。咁嗰個就係、是、即係話而家係究竟有幾多個宗數啦？另一個就係實時嗰個繁殖率就係 1.0， 咁即係一個人就感染一個人，咁遲啲就會跌落去，因為你都講咗啦，主持話你身邊嘅人第一次感染，再次重複感染，咁你個人數好多。我自己都有親戚打完四針之後再感染，就呢個週末，但係好輕輕嘅，嗰條線一兩日已經係變淡曬。咁、個特徵就已經好清楚，佢嗰個病毒量係會比較低啲，同埋係比較快啲轉陰啊！我哋叫做以前可能要5日打外10日，而家可能5、6日就轉陰。咁另外嘅症狀係甚至乎係冇發燒，咁我個親戚。在過去嗰幾日，今日第5日啦，佢頭嗰幾日都冇發燒，只係覺得攰，咁後來就有啲咳，就咁多啦，喉嚨都冇痛冇痕，又冇眼紅，咁第一次感染，咁第二次感染更誇張啦，根本都唔知係因為有啲工作嘅需要要做一啲快測先測到出嚟，咁所以你而家嘅情報遠遠係低於我哋而家真正嘅感染嘅人數咯，感染人數應該係過萬宗，甚至乎係逼近20,000加以上嘅咯。我自己覺得，咁就無需恐慌，努力復常嚇。咁但係接種疫苗方面又點樣呢？即係我哋講緊咧，即係好多朋友可能之前接種疫苗，但係又中咗，咁其實嗰個安排上面點咧？其實咧，你中一次就當係打一針咁樣樣。咁普通冇病冇痛嘅成年人，甚至乎係小孩，就大概係三次就夠噶啦。咁如果你真係有病有痛，癌症啊，老人家60歲或者50歲以上，你可以做到4針。咁其實你額外打第5針，香港係一個好包容嘅社會嚟嘅，係俾市民自己去選擇。咁第一針已經全民係打咗 95%， 第二針係打咗 94%， 第三針係打咗 85%。與老人家嚟講，三針都打到接近70%㗎啦。第四針咧得打咗110幾萬針，第五針啊90,000針到啦。咁所以市民好聰明嘅，佢哋都知道哦，原來有病有痛，四針都其實都唔差㗎啦，即係大概係咁樣。咁但係你知香港一定係即係回應市民嘅可能嘅需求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係俾翻市民佢個人選擇。如果佢上次中招或者打針係多過6個月，如果佢想打多針，冇問題，即管去打，任你揀。香港700幾萬人口，總共打嘅針數係2,000萬針啦，已經。咁係世界上我諗都係佔前列嘅位置㗎啦。咁所以都要誇讚市民嘅打針真係唔錯㗎啦，喺呢一刻，當然喺舊年嘅呢一刻就係差啦。咁兒童嗰個接種情況係點咧？家長仲有咩特別需要考慮嘅咧？有冇一啲即係個案啊？即係中招又冇打針之後會嚴重咧？當然啦，如果佢打即係中咗招之後未打齊嗰3針嘅話，咁你咪補多2針咯，即係大概都係。咁但係其實另一個現象，我早兩日都喺電台都講到嘅，就係佢而家就發現係你病毒感染咗之後，有個叫繼發性嘅肺炎，咁尤其是肺炎鏈球菌啦，咁。上個星期因為我哋要考醫學生畢業試，咁就用咗個真實嘅個案，一個2歲嘅妹妹，咁呢就喺社區度，咁第一個星期就以為係就普通嘅呼吸道感染啦，咁後來再睇醫生就揾到個鼻病毒喺個鼻嗰度，咁哦係真係當係病毒，咁就叫掉以輕心又好咩都好啦，就咁普通咁樣處理到第三個星期就發燒越嚟越嚴重，呼吸有困難，咁入咗醫院之後，原來先發現係有繼發性嘅肺炎啦，咁右邊個肺全部白曬㗎啦，咁裏面就係壞死性嘅肺炎，有肺積水，肺積水就有膿泡，咁檢查咗之後就知道係肺炎鏈球菌嘅血清第三型，咁血清第三型呢，我哋當然係好擔心啦，因為過去嗰10幾年嘅認知就係打咗呢個13價之後，佢對呢、這個血清第三型嘅都係冇保護力嘅。咁而家香港所謂入侵性嘅肺炎鏈球菌感染，主要都係呢一個第三型。咁譬如3月嘅數據都開始上升嘅，因為我哋過去嗰3年冇咩即病毒感染啦，大家都聽咗好多次，咁所以而家其實叫還債啦，咁你3年嘅債還咗6個月啫，係嘛？我哋而家唔戴口罩話解除所有啲禁令，都係得嗰3幾個月半年到，咁咪慢慢還。但係你個病毒感染完之後，跟住有個繼發性
細菌就使到呢啲肺會爛啦，會積水啦，咁呢個情況就會攀升㗎啦，因為連呢個入侵性肺炎呢個菌肺炎過去嗰三年都係極低極低嘅水平，因為我哋個個都戴口罩隔離，咁所以而家就要討論13價之後有15價、20價，咁疫苗委員會當然要傾呢件事啦。咁呢個第一樣嘢，即係有其他新嘅疫苗可以用，我哋要去思考。咁另一個就係個合胞病毒，大家都聽咗啦，都係一種病毒。咁尤其是5歲以下同埋60歲以上嘅人群，都係一個脆弱嘅人群，有咗呢個合胞病毒就會有肺炎嘅。咁老人家其實喺即係呢一年嘅報道都有話，有一隻新嘅疫苗係 RSV 疫苗咧，咁可以減低老人家60歲以上嘅有六成保護啦。咁 BB 又點算咧？咁原來大肚婆打完一隻疫苗之後咧，因為媽媽好愛錫個 BB 咁啊，所以佢嗰個胎盤都會泵嗰啲所謂抗體去個俾 BB。咁喺 BB 個身體即係出世就已經係媽咪嘅叫抗體啦，就保護到佢90日，有八成可以保護到嚴重嘅合胞病毒肺炎。去到六個月咧，都有七成喎。咁呢全部係新嘅數據，都係今年出嘅。咁當然，咁政府啊，我哋業務委員會當然要去審視。咁啊，睇下係咪要喺香港本地要再做多啲研究咯。嗯，即係孕婦都可以應該去打嘅喎，其實係咪咁講？即係唔係話依刻，但係要討論呢件事情，要審視個數據，因為佢都係啱啱開始發表呢啲。咁但係最重要一篇文章咧，就係今年五月啱啱上個星期出，就係中國政府好大嘅力度，用咗好多力度喺中國30個省一個長嘅時間做咗18000幾人嘅肺炎嗰個調查，流行性調查。咁咧就發覺合胞病毒咧就係、是。有兩成係合胞病毒，有一成二咧就係呢個肺炎鏈球菌，有一成就係呢個流感。咁呢三隻菌啊，其實都係有相應嘅疫苗噶嘛。呢三隻加埋大概係有四成幾五成噶啦。咁其實點解佢會係一個咁出色嘅雜誌，一個刺針雜誌叫做細菌刺針雜誌啦嚇。咁英國啲係權威醫學雜誌，就因為佢真係第一次喺國家嘅層面，能夠整個國家咁樣去調查。長時間我十年30個省接近20000宗在社區感染到的肺炎，咁所以咁當然國家當然包括香港啦，咁香港的情況其實我哋都要咁有乜啟示咧？我哋有咩措施上可以喺度？咁就係因為頭先都講咗啦，你而家嚴重啲嘅肺炎咧，就係因為你係有咗呢一個所謂病毒先，咁跟住嚟一個叫肺炎鏈球菌，咁通常我哋叫打孖相或者前後腳或者同時感染，咁所有呢一啲頭先講嘅。合胞病毒啦、肺炎鏈球菌啦，同埋呢個流感都係有疫苗噶嘛。咁當然有啲係啱啱出嘅，有啲咧出咗，但係唔係最理想嘅。咁梗係要投放多啲研究啊資源去開發更加新一代嘅譬如肺炎鏈球菌肺炎啦、流感嘅疫苗啦等等。咁當然我哋嘅視野要擴闊到係超越咗呢個新冠。新冠只不過一個叫 wake up call， 嗌醒我哋啦，唔好再輕敵。唔好再撞呢啲病原體冇到，咁其實如果你唔小心，其實社會都係受害，咁病人都會死亡。咁所以呢一個其實就要睇下香港嘅情況係點啦，整個國家嘅佈局，香港又點啦，整個大灣區又點啦，即係好多。事情都是要去思考啦。的的确确咧，病菌系有好多嘅，大家咧最好咧个预防措施系最紧要嘅。今日咧多谢晒刘宇龙教授，多谢晒 ，thank you。